烏啦烏啦。記錄下年初三嘅第一餐就係食一粥麵啦。真係估唔到我哋平時日日食一粥麵嘅下午茶，年初三我哋又係食翻呢個一粥麵嘅下午茶。係有咩驅使你年初三都食一粥麵呢？因為太好食啦，諗唔到食咩。係嘛？你個嘴好靚。你坐翻過嚟。你食粥個樣冇咁搞笑，好正常。你食雞個樣好搞笑。搞掂啦。呢好啊。媽咪我係你哋推銷係舒卡哇啦，舒卡哇咧係由麥嘉龍製作嘅，佢嘅主角係三細仔，跟住佢哋個名分別係舒卡哇、白色倉鼠，跟住就係黑椒蛙、藍色小白貓，呢個就係活隻雞大人啊！係啊。佢憑住佢烏啦烏啦烏啦活啦日黑嘅叫聲，收穫咗好多 fans。睇佢嘅 Q，佢哋生活嘅世界觀入面係好殘酷嘅，會有奇美拉怪物，跟住佢哋要討伐除草咁樣賺錢，跟住除草有分等級嘅，最高就係1級，跟住最低5級。佢哋憑住殘酷嘅世界觀同埋可愛嘅外表，好似我哋現實生活咁，所以佢哋就收穫咗好多 fans。跟住兔兔係有2級除草證㗎，佢好勁，你唔好睇佢成日烏啦日下烏啦咁樣啊！佢哋飲酒要考證。跟住就係海賊師傅，佢雖然係討伐排行榜第一，但係佢食甜品嗰陣會咁得意。跟住好啦，拜拜，落車啦。落車。老師不可以。總之媽咪揀嘅相反就係正確嘅方向啦。佢指住前程。嚇？我唔知喎。邊度啊？佢指住依邊啊！嚇，唔係咩？佢指依邊啊！傻佬，我地嘅有。你千祈唔好。你跟住你嘅相反方向。係，冇錯。好啦，繼續講啦。跟住佢哋有個大公城嘅，跟住嗰個唔知叫咩唔記得咗嗰個。佢喺拉麵店度翻工，就需要嗰個證，超級大公嘅嗰個證。跟住佢哋有個討伐排行榜嘅，前3名就可以喺個討伐排度整自己嘅樣。後頭嗰個係自己畫上去。跟住佢哋有勞動規格人、拉麵規格人。勞動規格人係負責派工作嘅，拉麵規格人就係拉麵店老闆。唔知，我唔知。仲有個手工規格人，佢係賣嗰啲手工，佢自己整。因為個袋係手工規格人整。阿爸佢哋手上面揸住嗰個咩？討伐棒。風車嘛呢啲。點解我要揸住個風車？
風調雨順啊，順風順利咁樣咯。睇下。我想影佢。做咩？我要影佢。4:02，終於入到嚟車公廟啦。1個半小時嘅行程，我哋終於辦完車公啦。